為大家介紹呢一套有少少女強人感覺，但係有少少女人味嘅套裝。你可以分開買，亦都可以一 set 買。一 set 買就唔使煩啦。咁同埋佢布料咧係挺身，但係都舒適嘅夏天料嚟嘅，可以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。佢唔係嗰啲好薄嗰隻料，但係咧又唔會話好辛苦着到好薄。咁你見到佢件馬甲嘅 cutting 咧係偏長身少少，但係都有輕微嘅收腰感覺。咁如果上來比較豐滿嘅女仔咧，就算好似佢咁啦，唔扣晒咧都會好靚。咁佢亦都好修飾富裕啦，背脊嗰個位咧亦都修飾到你拜拜肉啊，所有嘢比較 boxy 少少型格感嘅。咁佢嗰條褲咧係一條好直腳嘅長腿褲，睇一個褲頭啦。咁佢係咁樣樣，都好修飾到成條腿嘅。咁後面咧係一個橡筋腰嘅 design。咁亦都可以咁樣冚翻件馬甲，咁啊成 set 搞掂晒。咁你中意嘅入面亦都可以改襯恤衫都冇問題㗎。